Hello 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好開心又同大家喺呢度見面啦。我哋啱啱今日就完成咗咧，第一次喺網上嘅聖靈學堂嘅網上嘅 Healing Room 我哋叫做網上嘅醫治室。好感恩咧，就我哋今次都有咧超過100位朋友嚟到參加我哋今次嘅 Zoom meeting 呢個網上醫治室啦。咁佢哋都嚟自呢係世界唔同地方嘅有香港嘅啦，有北美嘅啦，即係美國啊、加拿大嘅啦，亦都有喺英國啊同埋喺歐洲嘅地方咧都有嚇。咁我哋好開心咧，就好多朋友咧、弟兄姊妹咧入到嚟咧都係有經歷嘅，即係經歷到聖靈嘅同在啦，經歷到神嘅大能啦，經歷到醫治啦等等嚇。咁呢個網上醫治室咧，我哋嗰個嘅運作咧就係分咗3部分嘅。咁第一部分咧就係整體咧，我哋一齊有敬拜啦嘅時間啦，就有一啲聖經教導啦。咁一陣間我就會分享咧我今日所講嘅聖經教導嘅內容嘅。咁亦都有跟住有分組嚇。咁分組裏邊我哋有9個小組，有9位咧受過訓練嘅弟兄姊妹咧，就係分別係喺個 breakout rooms 裏邊咧人少啲啦就可以為我哋參加者禱告每組大約10個人鬆啲到啦12、13個人都有嘅，有啲小組咁就喺裏邊咧就大家經歷咗之後咧，最拉尾個半個鐘咧就出嚟大家分享見證。我哋出嚟嘅結果就係好多人咧都係有經歷喎有啲人係被聖靈觸摸嘅經歷，有啲人咧係真係病得醫治嘅經歷痛症消失嘅經歷亦都有啲係未必睇到嘅，就關乎係佢哋即係 internal organs 嗰啲內臟嘅醫治啦，或者係講緊一啲嘅譬如睡眠失眠嘅醫治啦，嗰啲咧就未必即時咧係睇到，咁但係希望咧佢哋慢慢會即係同我哋分享哇原來真係瞓覺改善咗喎好多嘅疾病嘅狀態都得到改善得到醫治等等咁就我哋呢個咁樣嘅網上醫治室咧，下一次就會幾時咧？就係3月14號星期六啦。咁如果你係有興趣想一齊參與嘅話咧，請大家留意預備個時間咁就喺香港時間咧，就3月14號星期六就係晚上嘅8點半。咁而喺北美特別係東岸咧，東岸時間咧就係早上嘅8點半啦，就唔係7點半，因為我哋已經轉翻做夏令時間啦。當時3月14號係早上嘅8點半。咁如果你想報名咧，就你可以咧就係即係掃我哋嗰個我會一陣間擺出嚟即係臨尾嘅時候咧，我哋嘅 poster 裏邊嘅 QR code 咁你掃落去咧就可以即係喺網上報名，或者你可以咧係喺下啲我哋描述欄裏邊咧就擺咗呢一個嘅link 出嚟㗎啦，咁就大家撳入去都可以報到名嘅咁樣就仲有一樣咧都想同大家分享下咧，就係我呢本書就叫做《悲痛中的曙光》咧，就係我係為大埔宏福苑嘅災民咧嚟到寫嘅。咁呢本書咧就係希望能夠幫助到一啲受災嘅朋友，或者你認識一啲受災朋友，你想幫助佢但係又唔知點樣做嘅咁。咁就我係用一個臨床心理學嘅角度寫，亦都除咗講輔導要注意嘅事情、輔導技巧，亦都講到咧大腦嘅神經啦即係大腦嘅神經系統嘅回路嘅系統點樣去即係運作嘅。咁我哋就從中咧可以咧掌握到點樣去嚟到明白即係嗰個即係人嘅需要咁大家可以透過咧我以下呢條 link 咧嚟到喺香港基督教輔導學院嗰度訂購嘅。咁你訂購咗之後咧，就我哋嘅同事就會同你聯絡嚟到去攞呢本書咁樣咁大家可以嚟到有個預算啦咁如果你買多啲都可以嘅，希望能夠你自己睇完之後能夠幫助到有需要嘅人好啦，咁而家我哋就進入去影片裏邊先啦睇下大家睇下我哋嘅筆記今日所講嘅醫治嘅內容啦，然後我哋出翻嚟咧就再分享少少嘅總結嗱，咁我就就首先分享一下啦，即係或者我哋即係一般嚟講咧，即係醫治嘅發生醫治點會發生咧咁樣咁就呢個係一個迷思嚟嘅即係好多人咧都唔係好明嗱，不過我以往都係嘅。其實咧我出生成長咧都係嚟自好傳統嘅教會咁好傳統嘅教會嘅意思就係話咧，就教會就唔會教你關於祈禱醫治嘅嘢亦都點解咧？因為嗰啲牧師，即係我細個嘅時候咧，嗰啲長輩有啲牧師咧，佢哋都唔識得。
啊，亦都唔識得會為人按手禱告啊！呢個更加係佢哋係從來都冇呢個咁嘅觀念啊。咁嗰個情況係點咧？咁我細個時候就咁樣被教導啊。可能有啲人都同我差唔多係嘛？咁你聽一聽先啦。我細個嘅時候咧，啲人咧就咁樣教導我，就話咧，即係有冇醫治咧，就係有嘅嚇。不過醫治咧就唔普遍嘅，亦都係可能係即係神好特殊嘅情況咧，會神蹟嘅醫治嚇。例如一啲宣教工場好偏遠嘅山區或者中國大陸內地啲農村或者其他世界各地嗰啲好偏僻嘅地方，咁就冇乜醫生或者係即係有啲咩緊急事都冇人幫咁有時咧神都會咧係有一啲神蹟奇事出現咧，去醫治一啲咧即係有病嘅人咁樣。咁我自細係咁樣被教導啊，咁我唔知有啲人係咪咁樣嚇，咁就都會有嘅，不過就唔係經常發生嘅嚇，間中都會有都唔定啦咁樣啦嚇。咁第二個講法咧就係話咧神主動醫治嘅嚇，神醫治就醫治㗎啦，神唔醫治就唔醫治㗎啦嚇。咁即係唔需要話人特別邊個人為邊個祈禱嘅咁樣啦嚇。總之神會按佢嘅心意嚇，如果神係呢個願意容許嘅時候咧，咁咧就你祈禱咧，神就會醫治你嘅咁樣啦嚇。第三個講法咧就係話咧，而家基本上咧神都係使用醫生嘅嚇，因為而家醫學昌明咧，就神蹟奇事呢啲嘢咧都要好小心嚇，因為咧好多都係假嘅咁樣啦，有好多都係咧即係魔鬼嘅欺騙或者係一啲嘅仇敵嘅一啲嘅蒙蔽謊話咁樣啦，咁所以好小心。咁更加有啲人咧就我細個都咁俾人咁樣教導就係，如果有人要為你按手祈禱醫治咧，咁你就要千祈要好小心啦，你最好就唔好俾佢掂到你就萬一咧就如果佢有一啲邪靈咧，佢掂到你咧，咁就嗰啲邪靈就會咧就走入你嗰度噶啦咁樣咁大致係咁啊。咁我唔知道有邊啲人咧係聽過類似我呢啲咁樣嘅講法，有冇啊？有你可以揮下手即係你都聽過呢啲被教導呢啲咁樣咁我諗呢個嗱，我又唔係見到好多人揮手咯，不過唔緊要，即係我即係只管問一問即係如果咧你係即係被咁樣教導嘅話咧，咁我哋就要度一度啦就對一對本聖經。咁到底聖經係咪咁樣講咧第一，聖經係咪話神蹟奇事就好罕有嘅即係嗰啲偏遠嘅山區咧先至會有嘅即係唔係咁普及嘅咁樣係咪咧咁樣咁我哋又對一對本聖經啦，就到底係咪神今天都係使用醫生啦就未必會用神蹟嚟醫治啦。如果係嘅話咧，都係即係好特殊啦咁樣啦或者我哋都係要祈禱嘅時候，傾向都係為醫生嚟到祈禱啦即係神求你使用醫生啦咁樣啦，或者主如果你嘅心意係咁樣，你願意嘅話，你就醫治啦咁樣啦，係嘛？咁到底係咪聖經係咪咁樣講咧？咁樣咁我哋發覺咧，就如果我哋好誠實咧，就面對神嘅話語面對聖經，即係我今日做牧師都係用聖經嚟講咁似乎聖經咧又冇咁樣講喎咁有啲人咧就話梗係啦，聖經距離而家咁耐啦即係差唔多2000年以上啦，2000幾年啦咁耐嘅嘢咧，咁而家神都容許呢個醫學發達醫學昌明咁樣啦，咁所以咧神而家多數都唔用神蹟噶啦，都係用醫生嚟到做咁有嗰個理解嘅，但係呢個又係咪真實嘅事實咧？咁樣咁就喺我個人嘅經驗裏面咧，就呢個就曾經係一個事實咁但係亦都唔係真係一個事實嚟嘅，因為我以往咧，我唔識得為人祈禱嘅時候咧，就咁相信呢啲咁樣嘅講法啦。但係當我真正經歷到有好多神蹟奇事發生嘅時候咧，就發覺咦我哋今日就好似活喺聖經時代裏邊咁樣嘅喎，因為咧上帝從來冇改變神係冇改變過耶穌基督都冇改變咁呢個同希伯來書所講嘅一樣啦，就係咧耶穌基督昨日今日直到永遠都係一樣嘅佢從來冇改變嘅，只不過係人咧有啲時候咧佢經歷唔到佢睇唔到，咁佢咪當係冇咯。咁第二咧就亦都係受一種嘅神學思想影響啦，嗰個神學思想咧就叫做終止論神學咁就話咧神蹟已經停止咗㗎啦，係冇㗎啦咁樣咁呢個就其實係咪聖經講嘅咧根據我哋嘅了解啦，或者我自己本身都唔係，即係而家我講嘅嘢唔係我發明嘅係好多人經歷過上帝嘅工作咧，都知道咧，其實咧就神蹟係冇終止到因此都冇停止超自然嘅工作咧，亦都係冇終止到嘅。嗱好啦，咁based on頭先我所噏過嘅嘢咧，咁有一份筆記同大家分享一下係嘛？
咁跟住我哋有啲時間咧，會進入去一陣間我哋嘅大 group 嘅禱告同埋小組裏邊嘅 healing room 啊。好啦，咁啊神蹟發生嘅重點咧嚇，咁其實離唔開四個重點嘅啊。第一個重點咧就係我哋要奉耶穌基督個名啊，大家都知啦，係咪？我哋因為咧呢個人譬如有病啊，一個人有病佢點解要醫治咧？咁嗱，仲有一個問題就係咁啊，醫治咗之後嗰個人會唔會再病咧？咁啊會唔會死咧？咁樣嚇，咁梗係會病啦，梗係會死啦。嗱，我曾經咧就喺美國呢度咧就有啲人就批評啦，佢可能嗰啲人都唔知啊，即係公開都批評我嘅嚇，就話哇阿葉牧師喺度搞乜嘢祈禱啊醫治，做咩要祈禱醫治啫嚇？咩咁咪即係唔使去醫院啦嚇，唔使睇醫生啦係嘛？咁啊醫院就可以即係冇嘢做啦咁樣係咪？咁唔通祈禱唔使死咩咁？咁祈禱使唔使死咧？咁梗係要死啦！嗱，我哋講翻最初聖經嘅時代啊，係嘛？耶穌有冇醫治過嗰啲身體有殘障嘅人？有冇啊？梗係有啦。耶穌醫治盲眼嘅，醫治瘸腿嘅，係嘛？好啦，咁醫治咗盲眼瘸腿嗰啲人，佢最終使唔使死啊？佢最終都會死嘅喎，係咪？冇人長生不老嘅，係咪？好啦，唔好講咩嘢，就講拉撒路啊！啊，耶穌將佢從死裏復活。咁拉撒路從死裏復活啦，佢會唔會再死咧？梗係會啦，係咪？明唔明？咁拉撒路從死裏復活都仲會再死，咁做咩要搞到佢從死裏復活咧？明唔明啊？咁呢個又好似好矛盾，其實唔係矛盾啦。原來醫治嘅重點咧有兩個重點啊，我筆記呢度冇講嘅。第一個重點咧係彰顯神嘅榮耀，係嘛？呢個係第一。就好似有一個生嚟瞎眼嘅嗰個得醫治咧嚇，咁啊啲人就話啊呢個係咪你祖先嘅罪啊？係咪你自己嘅罪啊？耶穌話唔係啊，呢個係彰顯神嘅榮耀。原來醫治係彰顯神嘅榮耀，呢個第一。第二咧就係被醫治嗰個人咧，原來佢係有需要被恢復啊！嗱，呢個係好重要啊，係 restoration 啊，係 restore 啊。咁啊，聖經就話咧，You restore my soul 啊，即係詩篇裏面講下，他使我的靈魂甦醒啊嘅意思係講緊恢復。原來我哋今日咧好多人咧，我哋都係生活喺呢個世界裏邊咧，我哋被呢個社會又好被呢個環境啊。疾病啊等等咧，我哋侵害咧，使到我哋嘅健康咧係受着好大嘅影響啦。咁所以咧，我哋係冇辦法咧，能夠咧係即係過住一個咧即係身體一個好健康嘅嗰個狀態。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咧就透過呢一個即係醫治咧，係恢復翻咧我哋嗰個嘅健康啊。咁所以咧就呢兩個即係叫做一個最大嘅重點啊。第一個就係醫治嘅發生咧，第一係彰顯神嘅榮耀，係嘛？咁第二咧就係使到人被恢復過嚟啊！咁呢個咧就可以話一個叫整全嘅福音啊，就包括靈魂嘅醫治啊、心靈嘅醫治啊，即係呢個內心世界醫治啊，同埋咧身體嘅醫治，即係人嘅身心靈咧都係需要被醫治。咁仲有一段經文咧，就係約翰福音10章10節咧，聖經就提到咧係盜賊呢個唔係呢個係啦，我盜賊嚟偷竊殺害毀壞嚇。咁啊，我嚟了咧就係叫人得生命，並且得嘅更豐盛咁樣啦，係嘛？咁呢個意思係咩咧？就係講到我哋即係魔鬼係要偷竊殺害毀壞我哋啦，包括我哋嘅身體啦，係嘛？咁啊，耶穌嚟咧係要叫我哋得生命咧，並且得嘅更豐盛。好，咁啊，講完呢個前設啦嚇，咁我哋嘅醫治係要奉耶穌基督個名啊，咁呢個係耶穌基督嘅大能啦，係咪？好啦，第二咧就係靠聖靈嘅能力啊。嗱，我哋就唔係奉聖靈嘅名啊，我哋奉耶穌基督嘅名啊，in the name of Jesus。咁亦都咧係使用咧聖靈嘅能力啊，聖靈嘅 power 啊。咁耶穌嚟呢個世界上嘅時候咧，聖靈咧俾耶穌嘅能力咧係無限嘅啊，即係聖經有冇提啊？係沒有限量嘅嚇。咁所以今日咧，耶穌都將呢個命令咧係傳達，係要我哋每一個人都要跟隨耶穌嘅腳蹤咧。係耶穌做乜，我哋跟佢做乜；耶穌醫治，我哋跟佢醫治啊！呢個路加福音第十章第9、第10章咧，耶穌差派70個人兩個出去咧，其實做咩？係做醫治喎，當然係傳福音啦，但係其實耶穌講到明係做醫治喎，兩個嘅出去係為人祈禱醫治喎。咁點解咧？因為佢哋要呢70個人咧，呢70個門徒咧，經歷一下醫治嗰個嘅大能，係嘛？好啦，咁去到第10章裏邊咧，就聖經就話咧嚇，即係嗰啲人翻嚟，佢話啊，主啊，就係因你嘅名咧，連嗰啲污鬼都服從咗我哋喎，咁嚇。咁耶穌話梗係啦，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蠍子，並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斷沒有什麼能害你們啊！咁聖經裏面講得好清楚咧，就係In the name of Jesus and by the power of the Holy Spirit 啊！咁呢個就係我哋兩個前設。
好啦，咁其中醫治得醫治咧，醫治嘅發生咧，都同第三個有關嘅，就係祈禱嗰個人嘅恩膏。啊咁啊，牧師咁你咪高舉個人能力啊？咁梗係唔係啦？啊咩叫恩膏？我哋好多人都唔識嘅，傳統嘅教會咧基本上都唔完全係唔知咩叫恩膏嘅嚇，咁啊淨係聽過呢個名係嘛？咁啊我以前都唔識嘅嚇，後來我經歷聖靈，我先至開始慢慢即係覺悟過嚟啊，即係咩叫做即係醒悟啊？咩叫恩膏？恩膏其實係聖靈俾我哋嘅一種嘅 power 啊。咁啊，聖經裏邊好多例子，一陣間會講啊，譬如保羅啊、彼得啊，佢哋都係最初都冇呢啲嘢嘅啊。但係當佢經歷神嘅時候咧，聖靈俾佢嘅恩膏咧係勁到咧嚇親人嘅嚇。好啦，咁啊第四個得醫治嘅原因就係咧，接受禱告醫治嘅人咧個意願啊同埋渴慕。如果嗰個接受醫治嘅人咧，佢唔願意啊，佢唔渴慕咧，醫治有機會會唔會發生嘅啊？因為神唔會勉強我哋得醫治嘅嚇。咁啊，聖經好多例子都係咁樣。好啦，咁而家我哋再睇落去嗰啲重點啦噃嚇。首先嗱，頭先我簡介啫，而家再詳細少少啊。我哋禱告醫治，第一個係奉耶穌嘅名係咩意思咧？嗱，咁啊再講啦嚇，就係咧耶穌咧係要求門徒或者所有信嘅人咧係執行命令啊。嗱呢一個講法咧就好多教會都唔係好認識嘅。原來我哋係要執行命令啊，即係等於一個司令官嚇，就一個 keep 一個 command，咁啊嗰啲士兵就要上噶啦嘛，係咪啊？咁今日我哋咧，身為一個基督徒啊，我哋係要執行命令。咁成聖經講得好清楚嘅，馬可福音16章裏邊講咧，信的人必有神蹟隨着啊。信嘅人啊，即係唔係講到牧師傳道人，所有信徒啊，咁都可以做嘅，因為呢個係一個廣泛嘅命令。咁有啲人就話，誒呢個馬可福音16章呢個咧係原文有啲抄本係冇嘅嚇。我唔知嗰啲人點解抄本係冇啦。咁但係好多抄本係有啊嘛，係嘛？咁有啲人就唔信啦，佢就話啊，馬可福音16章咧，基本上咧都係後加嘅啫咁樣。咁我就同一啲牧者，如果佢咁樣講咧，我就即係大膽咁樣俾佢一個挑戰咧，就話：喂，如果係咁，你敢唔敢搣咗嗰張聖經先？啊，成個馬可福音你成個16章搣咗佢啊！你公開講話，我宣告呢個唔係聖經啊！你敢唔敢咁做啊？係咪？啊，咁如果你咁嘅話咧，我就服咗你啦嚇，因為點解咧？即係基本上咧，聖經一點樣畫都不能夠廢佢啊嘛！你竟然話成張聖經唔啱嘅，唔係嘅，哇！呢個真係我都唔識講啊，真係咪？咁有好多人咧，佢基本上有一個前設，就係佢本身就唔相信有神蹟奇事。咁凡真聖經有講神蹟奇事嗰啲，佢都唔信。咁不如搣咗佢，都由咗佢啦，咁樣啦，有咁嘅講法嚇。咁啊呢度講到咧，就信嘅人必有神蹟隨着他們嚇，就係奉我名趕鬼，奉我個名趕鬼，説新方言。手能拿蛇，若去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手按病人就必好了。嗱呢個嗱我覺得快少少嚇。咁有啲人咧就話：喂，咁你手能拿蛇同埋飲咗毒物啊，係必不受害係咩意思啊？咁今日有冇啊？咁樣嚇，咁係咪即係代表我哋真係捉蛇啊？咁樣嚇，可以走去飲呢個滴露啊，都唔死得啊？梗係唔係啦。嗱，我同大家講啊，好多人都唔識嘅，講呢啲嘢嘅人咧，我基本上覺得佢係完全唔識聖經嗰個背景啊。嗱，點解咁講咧？嗱，呢5樣嘢我再講下，係神信嘅人咪有乜嘢咧？神蹟隨著係邊方面咧？第一趕鬼，第二講方言，第三係咩咧？係手能拿蛇，第四飲咗毒物也必不受害，第五咧手按病人，病人就必得醫治咁樣啦。咁到底呢5樣嘢今日咧有邊樣嘢係唔 apply 嘅咧？咁我就話咧，第三、第四樣，即係話咧手能拿蛇同埋喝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呢個咧我哋比較難 apply 嚇。但係 work 唔 work 咧，一定係會 work 嘅，但係唔係咁樣 apply。個意思係咩嘢咧？就係話呢兩樣嘢咧，我哋叫做處境性啊，即係叫 situational 啊。咩叫處境性咧？大家都要有個常識啊嚇。嗱，例如我舉個例子啊，當時聖經時代或者咧呢個嘅中東啊，耶穌時代啊呢個嘅新約時代嘅巴勒斯坦或者以色列嘅地方係咩地方咧嚇？咁係一啲咧就係比較即係冇而家嗰啲咁樣嘅城市咁發達嘅地方。嗱，例如無論喺北美又好，喺英國又好，喺香港又好，你行出街，你喺條街度，你想揾條蛇俾我睇啊嚇，容唔容易啊？你揾隻老鼠就容易啲，明唔明啊嚇？你揾隻曱甴都容易啲，但係揾條蛇咧就唔係咁容易啊嚇。咁但係當時耶穌時代咧，你揾條蛇咧喺條街度揾條蛇咧，就其實容易啲嘅喎。你明我講咩？即係話，如果啲人着鞋着嗰啲涼鞋啊嗰啲咁樣嘅啫嘛，係咪？咁如果行行下俾條飯鏟頭咬到嚇，或者你俾條響尾蛇咬親咁，咁呢個係常唔常見咧咁樣嚇？
咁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咧，就非常之常見嘅，即係一班人坐低食飯，突然間哎呀咁樣隻腳俾條蛇經過咬到你咁係嘛？咁跟住你就毒發身亡啊咁呢個就好常有明唔明啊？嗱，保羅咧去到《使徒行傳》第28章啊，佢流落個荒島啊，即係今天嘅馬耳他啦，係咪？咁嘅地方嘅時候咧，就佢都俾蛇咬啊嚇！咁嗰啲土人咧見到佢咧就話：哇！呢個梗係賊嚟㗎啦，有咩又個個唔咬你啊咁樣係嘛？咁但係拉尾見到阿保羅又冇事喎，冇毒發身亡喎，仲將條蛇揈咗入啲火堆度喎，又冇事喎。佢話：呢個梗係個神啦，咁啊當佢神咁拜咁樣係嘛？咁意思即係話咧，即係當時咧係俾蛇咬係好 common 嘅事嚟嘅。咁所以點解手能拿蛇咧？呢個係 situational，係處境性，因為當時咧係喺條街度遇到蛇，呢個係一個非常之常見嘅情況。好啦，另外咩叫喝了什麼毒物也必不受害呢？嗱，今日我哋去超市、去街市買嘢，我想請問有冇食物標籤啊？有冇expiry day 啊？係咪？即係你唔會買一杯嘢牛奶咁樣嚟飲係咪？過期啊，過期你唔會買啊，買咗你都唔會飲啦，係咪？我想請問就係當時聖經時代有冇 expiry day 㗎？有冇食物標籤㗎？有冇啊？大家答我啊，冇啊嘛。咁你真係食錯嘢啊！即係飲咗啲嘢過期啊，又出唔出奇啊？即係唔出奇，因為你明唔明啊？咁如果真係你誤服一啲有毒嘅嘢，嗰啲又唔知係乜嘢，你飲咗之後咧，屙嘔肚痛嘅冇保濟丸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咁點咧？咁咪毒死你咯，係咪？即係食物中毒嗰啲，明唔明啊？咁當時即係冇expiry day，又冇印住呢啲咁嘅嘢，咁誤服一啲有毒嘅物質嘅嘢咧，咁都唔出奇。嗱，所以咧呢個係講到咧係當時嘅處境性，我再講多次 situational 嘅嘢嚇。咁所以咧神都係會保守嘅，係咪 make sense？Does it make sense？係咪我咁講同唔同意啊？所以咧就唔能夠咧就話我哋今日就真係飲滴露啦，睇下死唔死得啦，係咪？走去蛇王園嗰度捉蛇啊，睇下條蛇咬唔咬我啦咁啊。咁嗱呢個咧就其實就唔啱嗰個聖經嗰個真理啊。所以咧嗱，我就講多咗啦喺度就講緊咧就係我哋去為人禱告咧係執行命令就係信的人必有神蹟隨着他們好啦，另外咧就路加福音第10章嗰度講咧，我已經給你們權柄，可以踐踏蛇和蠍子，有勝過仇敵一切嘅能力，絕無有什麼能害你們。呢句就講到咧好明顯㗎啦即係醫治都係㗎啦即係呢個係點樣咧？係叫 disable 即係將仇敵嘅權柄 disable 佢嘅權柄就唔係真係等於你行出街俾你蠍子嚟踩揾條蛇嚟踩咁就唔係咁嘅意思係指到喺屬靈上邊咧，我哋能夠咧係即係 disable 仇敵嘅嗰個 power，嗰個 demonic power，即係我哋有呢一個權柄。重點係咧，神蹟唔係門徒咧係自發性嘅能力嚟㗎，而係順服耶穌嘅命令，我哋執行命令奉我名使用耶穌基督嘅權柄咁神蹟嘅醫治咧係信徒身份嘅一部分就唔係特殊嘅專利。好啦，耶穌已經從賜下天國嘅鑰匙。好啦，呢個咧好多人都唔知嘅。天國嘅鑰匙大家都知有聽過啦，係咪？The key of heaven 係指到咩嘢咧？天國嘅鑰匙唔係真係一條 literally 嘅鎖匙，係指到權柄嘅運用我要把天國嘅鑰匙給你，係指到彼得啦凡你在地上所捆綁嘅，在天上也要捆綁；凡你在地上需要釋放嘅，在天上也要釋放。呢個指到咧，我哋嘅 implementation，我哋 implement 呢個屬靈嘅權柄，我哋 utilize 呢個嘅權柄就係嗰條鎖匙啦，就係呢條鎖匙。咁跟住咧第18章咧就又再講喎你留意凡你同你們第16章係同彼得講，18章係泛指所有基督徒，係需要用你們兩個字喺呢度凡你們在地上所捆綁嘅，在天上又捆綁。原來我可以 highlight，原來我都唔記得咗 highlight 添咁呢個就凡你呢個係知道咧彼得咁樣highlight 咁就唔同嘅。咁就知道咧就彼得就唔係第一任嘅教宗呢個係佢代表即係教會嚟到領受呢個屬靈權柄。所以耶穌嘅前後講咗2次，一模一樣嘅，不過個對象咧由你變咗你們And then 咧，咁呢個原則咧就咧捆綁與釋放咧係呢個屬靈權柄嘅運作。如果今天教會肯醒覺，知道點樣去用同埋識得點用權柄咧，整個教會係唔同嘅，變得即係更加 powerful 今日大部分嘅教會咧個問題係信徒生活軟弱無力教會嘅講道都係軟弱無力好多時係咁咩意思咧？就講唔出聖經嘅重點
行使唔到屬靈生命嘅主權啊，所以我哋經常係捱打啦嚇，喺個屬靈嘅狀況裏邊，我哋係捱打，即係話咧，我經常咧都係俾魔鬼嚟到攪擾啊，仇敵嗰個嘅控訴啊，跟住你又剔咗啲控訴啊，咁情緒低落咯，depress 咯，係咪？跟住繼續犯罪啦，喺個 loop 裏邊揼轉啦嚇，咁最終就過唔到聖潔生活啦，最後咧唔知道你能唔能夠上到天堂係咪啊？咁呢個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問題嚟嘅啊。喺我嘅神學裏邊咧，救恩係有失去嘅可能嘅。我哋唔係話行為得救，更加唔係話唔相信呢個嘅因信稱義。我哋係因信稱義㗎嚇，我哋必定係嘅。但係救恩係有機會會失去嘅嚇。聖經都話咧，撒但如同哮叫嘅獅子，遍地遊行尋找可吞吃嘅人。但係我哋個個都變成可吞吃啊嘛，我哋唔係變成不可吞吃嘅人啊嘛，係嘛？咩叫做老鼠拉龜咧？就隻老鼠拉隻龜都唔知點樣入手係咪？我見過啲嗰啲嘅咩 National Geographic 嗰啲咁樣嘅片咧，就係隻獅子想食隻龜嚇，咁個龜縮咗個落個殼嗰度，咁獅子氹氹轉咧就咬個龜殼咧都咬唔到係咪？咁嗰啲龜又變成不可吞吃啦。嗱，今日我哋做基督徒咧，個個都變成可吞吃啊，啖啖肉啊，咁魔鬼唔執你都奇係咪？所以咧佢係遍地遊行啊，佢係哮叫個獅子。咁而我哋有冇將自己變成不可吞吃嘅人啊？嚇！你好多人知唔知點解呢？你岩岩巉巉咪不可吞吃咯，係咪先啊？佢魔鬼想執你執你唔到嘅嚇，你抵擋佢咪不可吞吃咯。但係今日我哋又冇掩雞籠，又唔抵擋魔鬼啊嘛，我生命裏邊又軟弱不堪啊，所以咪帶嚟呢個問題咯，係咪？好啦，咁跟住咧就捆綁與釋放啦啊，就係講緊呢樣嘢咧，就天國啊，我哋嘅權柄我哋要運用啦。好啦，跟住咧。耶穌基督嘅大使命同醫治嘅關係，今日講大使命咧，就好多人係講馬太福音第28章19、20節啊，所以你們要去，使萬民作我嘅門徒啊，奉父子聖靈嘅名給他們施洗啊等等。個呢個咧嚇，凡我所吩咐你哋教訓他們遵守，我就常與你們同在，直到世界的末了。嗱，呢個係啱嘅，但係大家知唔知道咧？福音書啊，邊一卷係第一卷出現啊？第一卷出現唔係馬太福音啊，係馬可啊。馬可又被稱為彼得回憶錄啊，即係話咧係彼得嘅生平，將呢個生平話俾馬可聽。馬可係個僆仔嚟啫嘛，佢唔會知咁多嘢噶嘛。彼得唔話俾佢聽，佢點會知咧？所以咧馬可係根據彼得嘅口述，然後將彼得嘅口述變成文字，就成為第一卷福音書出現嘅時候咧，就叫做 Q 典啊，喺聖經考據裏邊啊，即係第一卷出現嘅聖經。咁馬可福音咧就詳細記錄咗耶穌所講嘅嘢啊，即係話彼得經歷耶穌所講嘅嘢。然後耶穌去到呢個最後咧，佢就話咧係呢個福音咧係用神蹟伴隨住證實所傳嘅道啊。如果你想睇，你就睇呢個咧就係馬可福音16章17到20啦。呢個我都提咗少少噶啦嚇。審問病人，病人就必好了。跟住咧嘟主和他們同工，用神蹟隨着證實所傳嘅道。所以神蹟奇事必定係大使命當中嘅一部分嚇，就唔可以係take away 或者咧係 disregarding 呢樣嘢嘅。咁而馬太福音點解冇強調咧？因為馬太係後來出現嘅福音書嘛，先有馬可，後來馬太睇完馬可福音，佢先至補充馬可福音所講嘅嘢，就寫成馬太福音啊嘛，係咁啊，係調翻轉，唔係一開始係馬太，先開始係馬可，然後馬太係補充馬可嘅嘢嘅。咁所以馬可都講咗咯，佢唔需要再重複講呢一個嘅即係醫治嘅嘢啦。咁所以馬太就係 in general 咁樣嚟到講嘅啫嚇，即係天上地下所有嘅權柄都賜給我了。咁呢個就係 including 咧呢一個 the power of healing 嚇，咁講埋呢樣嘢噶啦嚇，咁就唔可以 take away from 呢樣嘢嘅嚇。好啦，咁跟住咧就耶穌要求信佢人咧都做比佢更大嘅事。咁呢個講得好清楚噶啦，我實實在在告訴你們啊，我所做嘅事，信我嘅人也要做，並且要做比這更大嘅事。呢個係記載喺約翰福音14章12節。嗱，耶穌係要求啊，每一個信佢嘅人要做比佢更大嘅事啊。咁有啲人覺得，哇，呢個會唔會係僭越啊？我哋信徒唔可以做得勁過主嘅喎，咁樣嚇。喂，咁但係耶穌要求做，即係我哋老闆要求我哋做得好過老闆啊。呢個係咪 make sense 係咪？咁唔通老闆同啲員工講嗱，各位夥計，你做嘅嘢唔可以叻過我㗎，你嘅生意唔可以大過我㗎。咁啊，大佬個老闆想做得勁都幾難啦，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自己 self-limiting 啊嘛。咁啊，梗係唔係啦？老闆係想員工做得好啊嘛，員工做得越好，老闆嘅生意越好啊嘛，明唔明啊？咁所以咧，即係基本上咧，我哋發覺係即係耶穌係要求所有信佢嘅人咧，都做得比佢更加大、更加好啊。咁大係咩意思咧？In terms of 呢個大咧，唔係指到你個 power 比耶穌更大，係講到嗰個 impact。嗰個 influential factors 嗰個影響力比耶穌更大。你諗下，耶穌當時一個人做咗3年半，
即係有限啫，氹氹轉喺個以色列嘅地方係嘛？即係上上落落都係得嗰少少地方係嘛？門徒得12個，咁但係後來而家信主嘅人無數啊係嘛？咁你做嘅時間比耶穌嗰3年半更長啊，嗰個影響力更大啊，所以呢個咧就要做比呢個更大嘅事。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耶穌所做嘅嗰個 work 嗰個嘅 impact，我哋要比耶穌所做嘅更大，更加 spread over。呢個就指導咧呢個大使命同埋咧神蹟奇事嘅各方面啊，就知道個範圍係咪？好啦，咁總結呢部分就係奉耶穌個名係咩意思咧？就係使用佢嘅權柄，信服佢嘅命令，延續佢嘅工作啊。好啦，我哋 in the name of Jesus and by the power of the Holy Spirit 係咩意思咧？使用聖靈嘅能力就係醫治咧，唔係人嘅能力，係運作聖靈啊。咁你話啲聖靈無處不在嘅喎，全世界神係充滿萬有啊！神充滿萬有，聖靈充滿萬有，唔代表佢嘅能力咧係喺各個地方嚟到去要即係點啊？即係自然發生嘅。原來聖靈嘅能力係要信徒運作聖靈嘅能力咧，聖靈能力先至發生嘅。咁嗱呢個就唔係我講嘅，都係聖經講嚟諗下，係嘛？聖靈充滿萬有，咪個個都自然神蹟奇事咧，其實唔係嘅，係信徒要運作啊，你要 exercise 呢樣嘢嘅，你要 implement 呢樣嘢咧，呢樣嘢先發生嘅。呢個嘅根據就係頭先所講嘅啊，凡在地上所捆綁嘅咧，天上嘅捆綁，即係你唔去捆綁，天上能力就唔嚟啊！你唔去釋放，天上能力就唔嚟釋放啦。即係要我哋去運作呢個聖靈嘅權能嘅。咁呢個係好多人都唔識嘅，都唔知，亦都唔明，亦都唔贊成、唔相信嘅。咁嗱，呢樣嘢係一個關鍵嚟嘅。仇敵魔鬼係要欺騙信徒、呃人咧，話俾人知係冇呢啲嘢嘅咁樣嚇。咁所以你咪呢世都唔會用啦，係咪先係嘛？咁你用呢樣嘢係俾人批評為靈恩派咁樣係咪？咁啊真係好搞笑係咪？靈恩派呢個觀念咧，聖經係冇嘅。我再講多次，聖經時代係冇靈恩派呢個觀念嘅，係後來嘅人咧係加上去批評一啲咧亂咁用聖靈嘅人啊。咁歷史上有冇啲人亂咁用聖靈？咁梗係有啦，係咪先嚇？有冇啲靈恩派有問題？咁梗係有啦。有冇啲靈恩派係亂咁做啊？咁樣嚇，咁啊梗係有啦。咁即係等於你唔可以話有假銀紙啊，所有真銀紙都係錯噶嘛？你明唔明啊？即係你話有人亂濫用聖靈即係假嘅做戲，咁呢啲係咪？咁你話所有真嘅都係假嘅，咁呢個又即係矯枉過正啦，係咪？咁你知道歷世歷代裏邊咧都係有好多錯誤嘅教導啊嘛，咁唔通有錯誤嘅教導，所有教導都係錯嘅咩？唔係噶嘛，明唔明我意思啊？嚇，你食飯啃真又唔食飯咧，咁樣唔係噶嘛，咩餓死你啦，明唔明我講咩？即係唔係話曾經有個假嘅假冒聖靈或者係假嘅靈恩，我都趕邪靈趕過啲假聖靈嘅邪靈㗎，係咪？我都拆穿過好多假嘅醫治㗎，咁但係唔代表所有醫治都係假噶嘛？明我講咩先？呢個係 doesn't make sense 㗎嘛，呢樣嘢係咪？好啦，我哋要運作聖靈啊，就係首先咧就要被聖靈充滿同埋受聖靈嘅洗。聖經講得好清楚㗎嚇，即係施洗約翰都話嚇，即係那位俾嚟嘅要用聖靈與火施洗係嘛？我連幫佢挽鞋都不配咁樣啦，係咪？好啦，咁呢度咧就更加講到咧係以弗所書使徒行傳嚇，要被聖靈充滿等等啊。咁跟住咧就使徒行傳1章8節咧，但聖靈降臨在你們身上，你們就必得着能力。呢個大家好熟噶啦，但係從來都冇人咧去仔細 describe 必得着能力係咩意思啊？我喺傳統教會幾十年咧都冇人 describe 㗎，即係話必得着能力，咁咩能力啊？係唔眼瞓嘅能力啊，係做嘢做得勁啲嘅能力啊，係一日要做超過10個小時嘅能力啊，係咩能力咧？咁樣啊，冇講嘅嚇。咁但係能力咧，如果按照上文下理咧，一定係指到聖靈嘅能力。唔係指到自己嘅個人嘅唔瞓覺嘅精力嚇，或者指到你嘅工作能力嚇，或者你嘅理解力嚇，或者你彈琴嘅能力，或者你講道嘅能力嚇，唔係指呢啲嚇，傳福音能力都唔係指呢啲，係指到聖靈嘅能力嚇，就必得着咧從上頭而嚟嘅被聖靈充滿嗰種能力嚇。嗱，我唔係強調醫治啊，而係話有呢樣嘢㗎，明唔明啊？即係你唔可以好多人就將呢樣 take away 咧，呢個係 not making any sense 係咪？好啦，另外啦，路加福音第4章知道主嘅靈在我身上，因為佢用膏膏我，
叫我傳福音啊，使那受壓制嘅得以自由啊。咁呢度咧就係即係知道即係耶穌係咁樣，今日所有信耶穌人都係咁樣。但係呢個能力咧，呢個字啊喺原文啊就叫做 dunamis 嚇，係指到即係屬天嘅能力啦。咁 dynamite 就係知道炸彈啦，知道係咪？dynamite 就係即係呢樣嘢嚇，就係就係知道呢個聖靈嘅能力，好似炸彈咁樣啊。咁醫治係聖靈嘅流啊。我哋運作聖靈嘅工作嘅時候，經常都有啊。我哋咧喺我哋講快啲啊，即係呢個都經常有呢樣嘢嘅。咁我講快啲啊。咁啊呢啲彼得嗰啲大家知啦嚇，彼得用個影嚟到醫治啦嚇。影咧係唔會醫治嘅，係嘛？呢個一定係 anointing 嚟㗎啦，係嘛？咁啊，大家都應該知㗎啦。保羅用佢手巾仔同圍裙啊，佢唔得閒去咧，就派條手巾仔去，派個條圍裙去咁樣嚇。咁啊，擺條手巾仔喺啲人身上咧，啲人就得醫治嚇，鬼又被趕出嚟咁樣。呢個都好奇怪嘅事嚟㗎嚇。咁但係咧，呢個係咩咧？係 anointing，因為我哋都講到 anointing 啊。好啦，咁啊，聖經提到請長老嚟為病人禱告嚇，就係指到雅各書第5章啊呢度講啦嚇，呢有病嘅人咧就請教會嘅長老嚟，可以奉佢嘅名奉耶穌嘅名啊，或用油抹佢啊，用抹油。咁呢個聖經教導我哋嘅抹油就使到罪得赦免就病得醫治。總結咧就係聖靈嘅能力就係能力嘅源頭係神嘅主權嘅運行啊。好啦，咁有冇人唔得醫治咧？咁梗係有啦嚇。咁一陣間我會補充啦。但係講下咧，就係醫治都同個人恩膏有關嘅。咁你話係咪高舉個人咧？梗係唔係啦。但係人就真係有一個承載恩膏嘅嗰個嘅可能性啊。原來人咧係好似一個杯或者一個器皿咁嘅。當你經歷神嘅時候咧，神嘅恩膏澆灌落嚟咧，你就裝住啊，好似即係我用我隻杯，我就唔係透明杯啦，裝住啲咖啡咁樣。我哋人嘅身體咧，就好似個器皿咧，可以裝住嘅嚇。聖經都提到我哋好似咧就係寶貝放在瓦器裏啊，我哋係瓦器啊，但係寶貝放在瓦器裏就唔係在乎個瓦器啊，個寶貝啊嘛。聖經經常都形容咧人嘅身體好似個器皿係裝住啲嘢啊。我哋裝咩咧？就裝恩膏，恩膏裝到滿會流出嚟，流出聖靈嗰個恩膏係嘛？咁我哋經常都要係一個被充滿嘅狀態。咁你話被聖靈充滿就係啦。咩叫充滿啊？就係我哋好似聖靈好似一啲液體啊，即當然聖靈唔係液體啊，呢個形容詞啊。裝到滿，咁被聖靈充滿啦，恩膏都會充滿㗎。充滿嘅時候就流出恩膏，即係你個杯裝滿可樂就流出可樂，裝滿牛奶流出牛奶啦。你個口流口水啊，裝滿口水咪流口水咯，就係咁嘅意思係咪？咁啊就影子都係其實都係恩膏頭先所講啦。咁啊彼得嘅嗰啲恩膏大到咧行過啊，即係費事舉手祈禱都慳翻，行過就掃過呢啲恩膏，掃過啲人就已經得醫治。呢個就超搞笑㗎咋好勁啊！真係犀利啊！保羅都係嗰啲恩膏係附喺物件度嘅，包括手巾仔同埋咧佢外套圍裙。呢個我做過實驗㗎啦嚇，喺我做實體聖靈學堂嘅時候咧，我除咗件外套搭喺一啲初嚟嘅朋友身上，嗰個人就真係瞓低都好搞笑啊！呢個就Catherine 嗰啲我哋以前你有冇印象？我哋真係喺聖靈學堂做過實驗即係真係我將佢外套唔係我有乜咁巴閉，因為始終每一個人唔係就係我所有經歷聖靈嘅人咧，都承載咗啲佢嘅恩膏係會附帶喺佢嘅衣物嘅身上呢個係聖經有講啦好啦，恩膏傳遞啦咁有聖經根據即係 impartation。有好多人就話impartation 係咪真㗎？嗰啲咩fire tunnel 係咪真㗎？咁樣好多人唔識咯。嗱，即係成日批評呢啲嘢嗰啲人咧，其實佢本身唔識我就成日都話啲即係提醒教牧同工如果你唔識咧，請你謙卑啲即係聽清楚啲先，唔好係又批評，唔係又批評。你唔識你就認唔識，你就唔好唔識咧，你又批評呢樣嗰樣話呢個 fire tunnel 係錯嘅、假嘅乜，你知唔知係乜嚟嘅先？你知係乜嚟嘅，你先至可以話真定假。你都唔知嗰啲係乜，你就喺度話嗰啲係假嘅係咩嘅 impartation 你都唔知係乜，你就話嗰啲係假嘅係冇嘅係錯嘅，咁我覺得好奇怪咯。你都冇一個求真嘅心你都係求其是但，你就覺得係你就即係話冇㗎啦咁樣咯。咁其實就即係冇呢回事啦，係咪好啦，咁呢個都係真嘅，我自己親身都經歷過呢個係按手咁保羅為提摩太按手恩膏傳遞呢個咧有聖經根據嘅我詳細唔講啦。咁
接受禱告嘅人啊，就嘅意願啊，咁包括大家一陣間啊，你有冇意願啊？即係被禱告咧咁樣啦，係嘛？咁呢個血流嘅婦人呢個例子啦，你除咗出去摸耶穌衣裳繸子啦，係咪啊？大麻風嘅病人啦，佢話：哎呀，即係主啊，如果你肯，你叫我潔淨啦，係咪啊？嗰個盲眼嘅話，大衛嘅子孫耶穌啊，可憐我啊！嗱，呢啲全部都係講緊嗰個被醫治嗰個人咧。係要有一個願意被醫治嘅心先得嘅嚇。咁跟住咧，好簡單嚟講，神蹟醫治嘅四個關鍵嚇，就係權柄、能力、器皿同埋回應。權柄係我哋奉耶穌基督個名，能力係運用聖靈嚇，即係 exercise 就運用聖靈嘅嗰個嘅運作聖靈嘅流嚇咁樣啦。咁第三咧就係我哋為人祈禱嘅人咧，成為一個器皿嚇。即係我哋一陣間有10個組長啊，每個組長咧都受過啲訓練啦，咁都為大家禱告嚇，係咪？好啦，咁跟住咧回應咧就係咧受祈禱嘅人咧，佢嘅信心同埋渴慕咧，你哋本身都係要有一個渴慕嘅心，咁你就更加容易經歷到神啦，咁樣啦。好啦，咁回答呢個問題啦，有冇一啲人咧祈禱之後係唔得醫治嘅先？答案係一定有嚇，一定有唔得醫治嘅。好啦，咁點解咧？咁答案就係我哋唔知啊。在我嚟講咧，為人祈禱，對方唔得醫治咧，對我係冇壓力嘅。因為點解咧？因為你唔祈禱，我為你祈禱，你冇得醫治，咁首先就唔關我事，係咪先？唔係我醫治你啊嘛，係嘛？係神嘅能力醫治你啊嘛，係嘛？奉耶穌嘅名，聖靈嘅能力啊嘛。咁聖靈能力唔醫治你，有神嘅主權，醫治你都係有神嘅主權。我哋只係一個嘅器皿啊，我哋係咁樣做，就唔代表咧我哋即係100%係得，因為我哋唔係神啊嘛，係神佢自己決定到底係醫治咧定係唔醫治咯，係咪？咁呢個大家可以咧有呢一個嘅意識啦。好啦，如果我為一個人禱告咧，佢得醫治咧，呢個係榮耀歸俾神啦，唔關我事嚇。如果嗰個人唔得醫治咧，更加唔關我事嚇。我點知點解神醫治你啫？我都好想神醫治你嘅喎，梗係啦，係咪？咁但係神醫唔醫治你係因為唔係我問題啊嘛，係你同神嘅關係啊嘛，係咪？咁所以我哋就憑信心，我都繼續宣告嘅嚇。所以醫治咧，憑信心意思係咩？就 just do it。有啲人話牧師點解你從來都唔提信心呢樣嘢啊？咁樣咁啊，信心係 including 啊，我冇 highlight 嘅啫嚇，即係個意思嚇。咁信心係咩咧？信心唔係情緒啊，即係哇，我有信心，我有信心，我有信心啊，好有信心啦！呢個係情緒嚟嘅。信心係咩意思咧？信心唔需要大聲嗌嘅，信心你有一個你知道耶穌基督佢作事啊。佢以前係咁，今天係咁，將來都係咁。你知道裏邊神作事嘅原則就得㗎啦，唔需要用情緒俾你啊，好有信心啊，爆棚啊咁樣。呢個唔係信心，呢個係情緒啊嚇咁樣。咁所以咧，弟兄姊妹就可以有一個咁樣嘅想法先嚇。好啦，而家我哋咧就出翻嚟咯，睇下今日嘅總結係咩咧？就係即係我哋知道咧，就係醫治係會發生嘅。咁但係如果醫治唔發生，咁點咧？咁我哋都知道咧，就其實冇壓力嘅，因為唔係我哋去醫治啊嘛，係耶穌基督醫治，所以醫治嘅主權咧係嚟自神嘅，我哋只係一個器皿嚟嘅啫。咁如果醫治嘅時候咧，有啲醫治係馬上即時發生啦，有啲就喺檢查嘅時候發生啦嚇，即係檢查你嗰個醫治有冇得到啊，咁檢查嘅時候就醫治就發生啦。有啲時候就慢慢發生啦，係咪？有啲時候亦都係有機會係唔發生嘅。咁我哋冇壓力嘅原因就係因為唔係我哋去做醫治啊嘛，係神嘅主權啊嘛。咁所以如果就算醫治唔發生，我哋都要睇下仰望神啦，阿神啊，你幾時讓醫治嚟發生咧？咁樣啦，係咪嚇？咁但係我哋都唔排除醫生嘅嚇，醫生嘅醫治都係神醫治嘅一部分，但係就唔需要咧係刻意將醫生嘅部分強調，將神蹟嘅部分踢走嚇。咁呢個都其實都唔係聖經教導嚟嘅嚇。咁聖經都係即係容許我哋有睇醫生噶嘛，係嘛？亦都有神蹟醫治，咁其實都係即係雙向嘅一個嘅事情嚟嘅。好啦，嗱，我諗嘅時間大家差唔多啦嚇，就如果你覺得今日我嘅影片同埋我教導係能夠幫助到你嘅時候，咁可以請你 like 啦，你可以 subscribe 啦嚇，你可以即係轉發推薦其他朋友嚟到睇呢個頻道啦。希望我今日嘅分享能夠幫助到你嚇。片尾嘅時候咧，都係大家可以留意我嘅poster，就係3月14號嗰個網上醫治室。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就歡迎大家嚟到報名嘅。好啦，咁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嚇，咁求主祝福我哋每一個人啦。下一次我再同大家分享咧係其他嘅題目啦嚇。好，祝福你。